就12碼分勝負啊！你又影啊？公開咗冠軍啊！好，都係成日朗手啊！做咩嚟？有波啊？歐級聯呢個姿勢係高嘅歐會見。緊張啊！你做乜諗嘢啊？嘛，小蝦啲好啦，我尋唔係學到，好嘢，唔緊要，擋到啦！佢大腳啊，呢塊打我仲幫你。你收皮啦！睇住先。可以一個唔夠。好波！1比1，我哋輸。